喂，要唔要去食嘢咯？嗱呢度。寫晒。爸爸。謝軒，驚冇錢多啲。冇晒啦喂，防守勤緊。睇你背脊希臘，係落翻去啦，去晒，勤緊。ครับ 叻仔，上翻食位，勤緊快啲，勤緊快啲，跑嚟跑嚟跑嚟。落翻嚟，希臘，好嘢啊！其實進攻，哎呦，好嘢喎！但係都入咗啊！入咗啊！緊要我哋應該贏緊好多球嘅，有啲好多孤筍位㗎我哋。天台入咗4。係咯，我哋有啲孤筍位嘅。好嘢，勤緊，好嘢，勤緊，係啊，走未啊，子謙你？入晒啊，子謙。行到啊！聽噃，聽噃啊！個菜子謙啱啊，奇俊就係咁踢啦。好，行開散開，防守防守望人。左手邊。阿希南，你睇你背脊，點入去？落翻嚟，勤緊，落翻嚟對前，唔好搞向前啦，阿子謙，你哋拉開未啊？勤緊拉開啦！全部攆拿一齊點攞波啊，勤緊。係啊，奇俊開啊，奇俊。係啦，勤緊再越近啲啊！勤緊再遠啲啊！出邊。繼續。出嚟，出嚟。叻仔。哎呀，加唔到，捉到就好啦。好嘢，展上啦！自己3刀。追啦，勤緊，你嘅呢個。插埋去。去，入中間，自己入中間，入中間。哎呀，永遠都係爭住呢個腳。嗰幾腳幾靚。係啊。邊個真係點啊？黃色啊嘛，黃色線啊嘛，黃色個半。喺邊度攞波啊？子謙，勤緊都知你都唔知㗎。埋啊！佢一推就埋，好嘢，好嘢，希南。自己埋啦，希南，你都要快波㗎。只要入頂啊！落翻去，希南落翻去，埋晒，勤緊。哦，過大。哦，唔緊要啊。開波啊！係你開波啊！你係你開波。
阿李開波。女仔，喂，做乜嘢咯？乜嘢啊？做乜嘢咯？有都冇嘢啊！嗰邊有冇啊？我知啊，你另一隻手。一隻手算㗎嘛，係啊。咩啊？係啊，我老婆上次我啲選完一次之後，佢就以後我帶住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嗰個踢波，但係呢次咁撲法㗎。唔好走啊！勤勤，唔好走，勤勤。有隻細啲㗎。踢走佢唔得就係啦，繼續，係叻仔佢繼續啊！哎呀，袋咗俾人。冇喐。呢隻藥水洗身啊！嚟睇啊！而家睇清楚啦，個箱個牌仔。知唔知嗰個？佢個意識形態要試下步。有幾耐啊？8分，而家3分鐘嘅。踢咗3分鐘就？8分鐘，8分鐘踢咗。最後一節。我哋係佢哋啊嘛。又玩，邊個要洗身啊？好嘥啊，冇用啊！喺邊度啊？好似你頭先都頂親隻手啊！呢個頭先嘅咩？呢個係好嘢，好嘢晒。我邊個喺先？吸佢啊！好嘢，近近。哎呀，攞咗佢嘛，直頭。攞開側邊攞波，係啦。呢箱乾淨，流鼻水啊你！好嘢，哇靚啊！好嘢。OK 嘅。捉我啊你，係 OK 㗎。大波唔好踢咗佢啊！出嚟，勤勤，你喐啊你！我哋邊度攞波？落去攞啊！你
上射，上射，唔好放棄啊！你成日都企喺每日點攞波啊？好嘢，希南。阿 Leva， 你唔可以企人哋背脊㗎，叫你翻頭先講乜嘢啊？你太早啦！阿陳陳啊，你喺度啊？你同媽咪講啊，嗱細佬好得意㗎，我想有細。快上去啦，勤勤，快上啦，上啦，勤勤嚟嘅。好，大哥，好啦，走啦，交俾你，交俾你。哎呀！防守啊，勤勤！希南，防守，你俾人喺你背脊啊！俾人喺你背脊啊！望波啊，望波啊，希南！大晒，好嘢！好嘢！追翻落去，勤勤追翻落去先，加速啊，希南！啱啊，好嘢，勤勤！好嘢，好掂啊！得唔得啊，哥？哎呀，之後有人射手人㗎嘛，拖鞋，然之後就喺度企喺度玩，之後咧咁就喺度企啦，你聽快啲啦！我知啊，因為個波同佢哋對拖鞋似。陳希仁帶波啊！嗰陣時。阿姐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出嚟啦！阿麗，停一停先，停一停先。進攻晒啊！嗌佢顯啊！嗌！依家先嗌太遲啦！希文啊！希文，你試下嗰邊多人，你拉翻後俾啊顯南啊！進攻嘅！維維啊，維維，你睇下呢度，呢個邊個睇啊？勤緊着褸，呢個邊個睇？6號。勤緊着褸啦，凍啦。阿全部過嚟攞波，過嚟攞。得啦。拉開個位，維維咪空咯，顯南。維維預備你前面嗰隻。哦，仲攞，反而唔應該攞啊！其實夠啦，對多陣咯，對多陣，補1、2分鐘咯。睇下邊個危險？有冇睇下邊個危險？維維啊，你唔使兩孖個，阿俊峰你睇翻前邊，阿俊峰，喂你阿維維啊，而家後嘅你
誒走前呢位。走前啊喂！哎呀！哇！好嘢希文，得希文先射得中籠嘅啫，其實全部男仔都射唔中，一係散落個龍門度。佢有望啊！佢知道邊個位機會大啲，佢幾時？係啦，跟住頭先佢要射尾柱係啦。係用眼望，用腦去諗嗰一刻。喂，攬埋。背脊啊！背脊啊，維維，你哦，握手啦！